為你拍翻嚟咧，請到呢一位專家就係長益地產總裁 Lawrence 汪敦敬。Hello，Lawrence 你好。你好，兩位老友。係啦，咁啊嗱，請得你上嚟咧，知道咧，即係你哋就係中型嘅地產代理啦，好多時候都會做一啲咧中小型嘅住宅方面啦。我哋上車盤係啦，冇錯啦。住嘅。咁啊，你睇到預算案當中呢個甜招咧，特別都針對呢一類啦。咁啊，政府將宣布咗咧，就400萬或者以下嘅物業咧，從價印花稅由咧原本咧6萬蚊咧大減到咧就100蚊啦。公佈之後，大家就話搞活咗呢個細價樓嘅市場。你自己點樣睇個整體反應咧？個反應就係成交倍增，成交倍增當然係啱宣佈嗰幾日啦。嚟到今個禮拜咧就係更多嘅，即係增加緊嘅。咁令到我哋上個月，因為上個月唔係好多日係喺甜招之下啫，但係我哋都多咗50%幾成交嘅，即係呢個所謂買賣，咁變咗就我相信係甜招嘅第一步係成功嘅。咁跟住就要睇後續力啦。咁嗰個講緊嘅係個放盤量同埋個睇樓量都同期都係全部都係全線增加。唔係放盤量減少咗10%。放盤量係減少咗。係啦，咁即係話咧，嗰個放盤係少過成交啦。咁呢個如果呢個趨勢持續咧，就係對市場係良性嘅。咁變咗但係個最平嘅盤咧，因為你出甜招之前咧，其實已經開始細價樓有小陽春㗎啦。咁變咗其實係變咗係呢個有啲平盤就應該係即係話又平又靚嗰陣就去咗先。咁你喺指數度睇唔到嘅，因為咧喺指數度你知啦，指數唔會分單位優劣㗎嘛，就係分屋苑嘅價位啫嘛。咁所以變咗呢樣嘢，大家可以留意下。即係當然唔同區唔同咧，大家同自己即係個目標做功課嚇。短期會唔會帶動翻個換樓鏈咧？咁樣會嘅，因為我覺得整體政府而家嗰個房屋政策咧，就開始喺想即係開發，即係話行翻通個換樓鏈嘅。咁似乎喺由公屋開始去到居屋啦，但係我最近有白居二出啦，同埋呢啲即係甜招可以係所有私樓都可以成交啦。咁我相信上車盤起動嗰度咧，係會帶動到上車盤嘅換樓目標，即係嘅換樓鏈嘅，冇錯。咁你而家睇翻咧市場裏邊咧，頭先你都係啦，成個我哋中下價樓嗰個換樓鏈，其實個公屋嘅、居屋嘅、白居二啊、私樓，而家邊個位置你覺得係咪私樓而家就獨就一定係有甜招啦？咁其他居屋、白居二喺呢個甜招裏邊，其實有冇一定嘅帶動咧？有啊，因為你都係針對草根嗰班。嗱，草根嗰班其實係應該等佢哋趁正市啦，可以上車啦，即係咁樣咧就有幾個好處啊。第一個好處，個樓市可以有氣動能力啦。第二咧，亦會讓翻啲位俾啲真係公屋嘅人士，係咁變咗。同埋所以而家做緊嘅嘢喺起動有嘅，咁但係當然啦，你成個接階梯就未搭好啊，即係唔可以話搭好頭兩個階梯就等於搭完啦。咁後邊咧都要後續政策去支援嘅。咁即係你個角度裏邊嚟講，我哋有少少斷層嘅喎。而家喺下低嗰度，我哋呢個甜招之下咧，就下低嗰個上樓鏈咧就開始通翻啦。我同意嘅。其實斷得好緊要啊，即係一條換樓鏈已經剁碎晒㗎啦，即係喺點樣先駁翻埋咧？係啦，咁要駁翻埋，因為點解咧？你諗下，好多人已經冇咗換樓目標同埋嗰個憧憬，咁變咗上車係一個信念嚟嘅，換樓都係一個信念嚟嘅，變咗上車信念就相對上容易處理啦。但係政府都行得好啱啦，譬如話你喺公屋度開始講究下啲富戶個轉流都點解咁打濫啦，係啦，好積極嘅，都騰翻唔少嘅單位。係啦，冇錯。咁但係問題有啲換樓鏈係要對前景啊，又或者對追求嗰個理想環境，因為我哋10年辣椒之後咧，辣椒有好多好處啊。咁但係問題咧就即係保護金融啊，或者唔好借太過多。但係有啲副作用嘅就係話，我哋有10年換樓嗰啲已經好模糊噶啦，即係究竟唔記得咗要換樓，唔記得咗換咩樓，或者啲人話咩越住越細啊嘛。係啦，冇錯，因為你冇啊，你好容易隨波逐流。
咁其實有啲嘢係要培養翻嘅，譬如話換樓，譬如話我見到有啲朋友有嗰啲咧，可能去換啲有花園啦。譬如你見有啲譬如話市道，譬如錦繡花園，其實嗰個市場運作係相對上健康嘅。其實即係咁，因為點解咧？佢對於一啲好似我咁開始年長嘅，咁咧就有啲人係會可以做一個選擇，就我係咪住大啲，或者係咪有個花園啦？咁呢樣嘢我哋要即係要提倡翻，咁先可以令到換樓鏈激活。激活個好處就係話，我哋唔好淨係掛住一手樓，一手樓當然係一個好重要選擇啦。但係整體市場上所有換樓階梯都可以提供供應，而且俾人係做一個選擇。即係呢個而家市場係未正常嘅，因為政府而家佢係可能覺得取消咗辣椒就已經係完事，其實唔係啊。即係冬眠之後你都要做翻啲嘢激活，咁所以最近出嚟甜椒係啱嘅。咁但係對於再換上一層，譬如話換大單位或者大單位再換上去嗰方面咧，係中間係而家好虛弱嘅。我認為政府要做啲嘢，對整體。如果唔係咧，換樓鏈係下邊換上去，始終換多個階梯，因為佢冇人想換樓，所以亦冇人放盤噶嘛。咁啊對市場健康。但係我想問下咧，你自己睇咧，即係好多時候農曆新年過後咧，大家話會憧憬有個小陽春啦，加上而家政府都有叫有啲甜椒出咗啦，其實會唔會真係出現小陽春嘅情況，定係已經開始出現緊呢？嗱，首先要講市場陽春定義啦，因為呢個 term 係一個有啲模糊嘅。我同意所謂小陽春咧，如果喺我哋業界地產代理嚟講咧，要求低咗好多噶啦，或者用數字去反映，就係話用數字反映，應該話多咗一半成交。我哋而家都可以叫小陽春，點解咧？我即係講呢個觀點。係咪要求低咗咧？係要求低咗好多。但係我想講，點解我哋都要用一半？即係增加半買賣，我哋當係有小陽春咧，因為增加半買賣咧，對市場已經有個良性影響，即係佢個如果持續係可以令到市場健康啲嘅，或者止跌嘅，咁應該係可以，即係對我哋嚟講係個喜訊。但我想話 Lawrence 嗰個要求真係好低，因為我哋嘅基數其實已經好低。係，但係你知唔知我哋即係喺乾旱之下？一滴甘露都係非常重要。你俾多幾滴我就當，但係問題就係，如果公眾我就想俾意見啦，就係呢個份量足以改變一啲，譬如令到一啲市場揾到谷底。我諗呢樣嘢喺公眾嚟講都好重要咯。咁呢個咁低要求都仍然係合乎，即係話改變市場良性嗰個現實嘅。究竟個市咧係咪而家係低位啦？同埋咧，即係白居二咧，大家知道啦，就現正接受申請啦，即日起去到3月26號晚上7點截止嘅。咁我哋咧今集咧就喺呢一 part 裏面咧唔夠時間啦，下個禮拜再邀約 Lawrence 上嚟咧，同佢傾下市況啦，同埋同佢傾下咧白居二方面居屋市場嘅情況嘅。